嚟到咗京都府嘅駕駛執照中心，啱啱落咗巴士，咁呢架巴士就係可能係專係為嚟駕駛執照中心嘅人而設嘅。咁行一小小段路，過咗呢條天橋，下面一條河嚟嘅，過咗呢條橋就會去到駕駛執照中心前面呢度係即近畫面呢度咧，食嘢嚟嘅，食烏冬啊，但係啲鋪頭我唔知有冇開。咁我就約咗下晝1點至到1點5嘅時間嚟呢度去辦手續，然後加埋錢，然之後就考試，咁合咗格就可以拎到正式嘅駕駛執照。如果我唔記得睇嗰個翻去嘅巴士幾點添，不過唔好啦，快啲去做咗即係辦理好手續，可以考試先，到時有時間剩先至出嚟再慢慢睇。呢度好超我嘅感覺啊！見到京都府警察自動車運轉免許試驗場，試驗場即係考試嘅地方啦。運轉免許即係車牌。咁我唔知佢讓唔讓佢行先啦。佢唔行先，咁我行啦。好，咁又更新，不過唔好理咁多，入咗去先。本館入口，哇！真係好多人排隊啊！入咗去先。咦，咁可以撳機喎。好，等我慢慢整好手續先。咦，睇嚟我整好咗咯喎。我仲有可以印埋俾我添。好，搞掂。咦，有2張，好多，睇下咩情況先。咁原來都有幾多嘢填嘅，即係喺呢度又要拎呢啲簡單但係要填嘅，跟住又頭先嗰啲表咧又要填嘅，但我填晒先再講發生咩事。而家就填咗好多 form，咁喺嗰邊咧就填晒表，跟住就嚟呢度2B 交錢，交完錢之後就嚟呢度3號啊，叫咩剔性試驗啊，可能之後先至再考筆試。我好多嘢已經喺度超過半個鐘頭，大部分時間都係排隊。呢度就係考技能，即係考路試嘅範圍嘅側邊咧，見到好多車泊咗喺度。畫面嘅左手邊就係考緊路試，即係所謂路試咁，其實都係喺呢一個Mancure Centre 呢個執照中心裏邊，駕駛執照中心裏邊考嘅啫。哇，揸得咁快嘅！前面就係咁樣喺度等，我就喺駕駛學校度考咗，咁所以咧就喺呢度考。見到呢度就展示晒各個唔同嘅執照，即係譬如小型嘅2輪即電單車等等嘅車嘅 course 啊，即係個路線就寫晒喺度。呢度就寫考路試嗰陣時考技能係啲扣分，做啲咩會扣分，扣20分、扣10分或者扣5分。或者係有一啲咧，一做咗就即刻唔合格嘅。頭先嗰度係2輪啦，呢度就係部私家車啊、大型貨車嗰啲路線圖。不過嚟到都記唔切㗎啦。而家就等緊發表合唔合格。考試就係2點10分開始考，咁去考到3點鐘左右。咁3點10分咧，你話又可以通知合唔合格㗎啦。我今次就考到又係一半半啦，我覺得唔合格都唔可以怨人，咁咪再嚟過。咁因為後半決咧有啲題目係考電單車嘅比較多嘅，咁所以咧即係唔係好熟啦。我都冇乜點溫電單車嗰啲，估唔到電單車會考咁多，起碼有我6、7題都係電單車。咁而家全部人都有等緊係嗰啲合格發表合格，咁如果合格嘅話就會有自己個考試號碼 show 出嚟。呢度就係更新個駕駛執照，冇乜嘢，睇睇啲影片或者係即係喺網上面有啲學習嘅學完之後就完㗎啦。所以係攞嘅第一次係比較麻煩嘅。原來係今日考3號路線啊！頭先啱嚟到嗰陣時就喺呢啲櫃台嗰度排隊，都排咗幾耐，係唔知道要點樣做嘅。咁入到嚟見到我呢度又排晒長龍，度度都排長龍。咁我好似記得有人介紹過話有得呢啲叫咩申請自動售付機，即係自己喺網上面 book 咗之後，咁就喺度入啲資料就可以
自動印嗰啲申請書同埋受驗票，即係考試證呢度。咁頭先都試過一次㗎啦。原來 NEC 嘅，咁呢度可能有啲鏡頭影住。咁頭先撳幾個步驟都做到，呢度係幾容易嘅。但係撳完出嚟之後要點樣做就要問人啦。咁所以其實都唔係話咁容易就可以就做到想做嘅嘢。咁跟住又要喺呢度攞2張紙。咁好在係問咗人，咁就慳翻啲時間啦。咁填咗少少一啲資料之後，咁就喺度排隊2號，咁就係參加考試考筆試嘅審查。其實都唔需要審查，夠晒證件啊文件就冇問題噶啦。2號跟住去3號就做驗眼，做完驗眼之後咧，又翻嚟4號呢度就去學科。去完2號之後咧，要去2B 嗰度俾錢。但係好似冇人 check 係咪俾咗錢嘅咯，我感覺到。咁可能有人即係漏咗唔俾錢啦啩，即係俾錢係俾考試嘅錢啊，1700 yen 我記得好似。搞完之後去3號驗完之後，驗完眼之後去4號呢度去攞個考試 number。4號完咗之後咧，跟住就叫你去行入去嗰度，前面呢度學科試驗室嗰度。而家就大家喺度等緊，咁個試驗室嗰度，我原來有其他一班人喺度，大家喺度等緊啦。咦，合格發表喎！今次同我一齊嚟投文字啲 event 嘅 Elton， 佢中意 JDM 之外，仲有提供成田同埋東京一帶嘅租車服務。除咗有常見嘅家庭車，亦都有 Fairlady Jet， 而家仲準備緊 Toyota 86。而 Elton 亦都喺日本包車公司度工作，會親自揸車。有興趣喺日本自駕遊或者包車遊嘅觀眾，歡迎聯絡。留言嗰陣時就講低日期同埋車款或者人數。而家就宣佈咗邊個人合格，咁我個號碼咧就展示咗喺普通一類嗰度，即係呢一度。我好開心啊！咁而家就去4號窗口度集合，跟住就可能影相啊等等。咁今日就會攞到車牌啦，即係個駕駛執照啊！之後睇下除咗影相之外，仲有啲咩手續？而家即刻去集合先，睇下啲合格嘅人嘅號碼。你跳下跳下，你知道中間嗰啲人咧就唔合格，尤其是炫富呢度咧，畫面中間咁跳012跳到16嘅話就係13、013、014、015都唔合格。咁我就係普通一類啦。咁都唔係跳得好犀利，206合格啊，207、208就唔合格，209合格。我諗都幾多人合格。如果係即係124開始至到209嘅話，3攞18個人裏面有7個唔合格，得11個人合格。你睇下個合格率係唔係好高嘅咋？合格咗之後就喺4號窗口前面集合，唔使排隊嘅。咁如果唔合格嘅話，就去6號窗口，即係畫面嘅左手邊最細嗰個窗口。咁唔知會點樣啦？嗌 number 可能。而家就填呢個申請書啊！我哋做咩嘅咧？就係攞執照嗰陣時，咁要填嗰啲名啊、出生日期嗰啲都係普通嘅嘢。合格咗嘅車牌，譬如係普通嘅就普通，跟住再填埋棍波，跟住再簽名啊等等。咁填好咗，再等時間，等到3點45分，再嗌名喺6號窗口嗰度，咁填咗先。好，交晒錢之後，駕駛執照咧2050 yen， 跟住之後會噏一大輪嘢，要用1000 yen 嘅。佢問我好唔好，跟住我都冇乜點聽咧，就話好啦。咁原來係咩咧？原來係捐款嚟喎，係去咩交通安全協會嘅捐款嚟嘅。嗌1000 yen，嗌咁大個人嗌捐啦，捐俾佢啦。咁就可以咩咧？有張會員證，跟住有一個送個 case 喎。呢個係 J 呢個京都個球隊 Powerful Sanga嘅一個執照嘅圖，咁有冇用呢個另計啦？另外佢話有啲唔知咩 coupon 之類嘅，我聽到隔離嗰個人話唔使嘅，不過佢應該係學生之類嗰啲，咁大個人1000 yen都冇所謂啦。好，咁而家等多幾分鐘咧，就開始就逐個嗌名、影相、做手續等等。見到呢啲咁嘅機器，令我諗翻起以前翻工嗰陣時，咁都係大概啲部門係做呢啲咁嘅工作嘅，譬如啲機。NEC 啲咁嘅機咧，嗰係成 set 嘢，即係 set 好晒噶啦。咁包埋維修、包埋機、包埋 program 啊等等，咁係幾好嘅。我覺得呢個，但係成個程序佢只係負責一部分咧，我覺得係弱咗少少。
淨係呢一個部分嚟講咧，係做得幾好嘅，即係印埋紙，你入晒號碼嗰啲再印紙。咁呢副電腦咧包晒膠咧，我覺得好似警察用嘅嘢咯，即係要防撞啊，又要唔想壞。大家都喺6號窗口嗰度排緊隊，我見大家冇未開始㗎嘛，周圍喺度睇下先。好嘢！我終於攞到我喺日本第一個駕駛執照，亦都係人生第一個駕駛執照。咁我入咗喺度啦，太好啦！估唔到哇，真係好唔係好長啦，大概係10幾多日啦，大概唔使20日嘅事啦。由報名至到考車，我諗即係1個月之內嘅事，即係由報名至到考車至到攞到車牌係1個月之內嘅事。咁但係都哇好開心啊！呢1個月真係幾艱，少少艱苦啦。咁最後嗰個考試咧，真係我覺得係真係一半一半嘅啫。有幾題我已經數住有幾多題係唔識噶啦。咁同埋最後有5題係零舍多分嘅，1題係2分。咁總共有95題啦，其中90題頭嗰90題咧就係每題1分嘅，後面嗰5題咧就係每題2分。後面嗰5題咧通常都係比較易啲嘅，有幅圖先問你有啲咩危險嘅地方。咁我每一幅圖咧有3條問題，答啱晒3條咧先至攞到2分。咁其中一條錯咧，嗰2分就會冇噶啦，變咗0分嘅。咁所以呢度要比較謹慎。我覺得哇，最後有一條係比較難啲嘅，咁都唔緊要咧。最後我係合格咗啦。咁幾多分就唔知道噶啦，就係得合格同唔合格呢個結果嘅啫。咁而家攞到啦，咁我就睇下點樣去租車，去練下手車先。咁同埋試下喺日本嘅唔同嘅車。咁因為租車日本都唔係太貴啊，即係可能一日有啲唔係高級車嘅話，可能7-8千yen已經租到噶啦。咁就即係隔一啲時間咁樣，可能每1個月租1-2架嚟試下，咁樣試下玩下都好啊。係攞到呢個。喺6號窗口度係集合完之後，有間房係專係影相嘅，7號啦。OK 啊，影得唔差，可以接受啊，冇乜特別去整你嘅儀容咧，都我覺得影得係 OK 嘅。影完之後叫你翻返去考試間房裏邊，咁就一齊去 check 邊啲地方，因為咧原來將駕駛執照上面嗰啲資料咧，又係重新人手入過㗎，唔係你入嗰啲資料 copy paste 喎，好奇怪，又唔係 copy paste，亦都唔係 database 嗰度直接係 read 咗去，跟住去整個駕駛執照喎，係每個都要人手去打，好奇怪，所以叫你 check。咁我而家 check 咗幾次咧，都係啱嘅，名啊、出生年月日，跟住就地址。跟住同埋你係邊一種嘅駕駛執照啦，你合格咗邊一種嘅，同埋啲咩條件。咁譬如眼鏡係其中一個條件之一。咁另外自動波都係其中一個條件之一。如果係戴眼鏡同埋自動波嘅話咧，就會寫個條件嗰度就會寫眼鏡、自動波咁樣。只因為自動波寫先可能。咁我係棍波咁，所以咧淨係得眼鏡咁樣，眼鏡等啦，佢叫做眼鏡。因為除咗眼鏡之外，即係隱形眼鏡都係計眼鏡嘅，所以佢用眼鏡等。咁我攞咗啦，哦，好正，咁樣就可以喺街度揸車。同埋咧拎個護照嗰陣時咧，臨時駕駛執照咧，佢都會收翻嘅。咁當然我而家冇用啦，我真正嘅駕駛執照。咁原來會收翻，呢個唔知，咁冇得紀念啦。咁樣就完成咗啦。咁而家係4點4左右。今日1點鐘嚟到呢度，坐巴士嚟到呢度，係考試啊、報名啊、等啊、俾錢各種咧，原來用咗成3個鐘零20分鐘左右嘅。咁你話耐唔耐咧？咁希望第時如果係 renew 更新嘅話，就唔使用咁多時間啦。希望1-2個鐘頭之內搞掂啦。咁最緊要就唔使考試，咁就唔使温書啦。OK，咁而家搞掂晒，咁我就搭翻巴士，咁仲有大概10零分鐘啊。跟住我再 check 下點樣去租車，或者點樣去問人借啲車嚟揸下。咁啊，希望可以有一個系列咧，就係探訪下唔同嘅香港人，而嗰個香港人咧係有車嘅。咁就去睇下佢，欣賞佢部車。咁如果佢肯嘅話咧，就試下揸下佢部車都好。咁跑車又好啊， SUV 又好啊， EV 又好啊，乜都好啦。咁睇下點樣，就好似咧而家你來日本做什麼嘅系列咁樣。咁咧今次就係新嘅系列咧，就以車為主嘅。好搞掂，好開心啊！可以翻去啦，最開心嘅因為唔使再考，唔使再花時間啦。好嘢！啲人搭巴士走啦，已經去竹田西口。咁我唔係呢度啦。咁咧呢度個先係個巴士站嚟，睇係個太陽能板喺度，但係冇寫住個巴士站。咁翻
即係咁樣行過嚟呢邊睇咧，先係睇到巴士站嘅。喺巴士站等緊途中咧，見到呢度有車場嚟喎，Range Rover 454.8萬，隔離屋架紅色就609萬。個 Benz 咁大架都係359萬啫喎，買得起。我呢度全部大部分都係 SUV 嚟㗎。如果我冇叫錯嘅話，咁呢啲 size 嘅車呢個叫 SUV 啊。喂，隔離有細車仔喎，及下先。我全部都係外車嚟嘅，外車即係啲入口車，唔係日本車。Mini 其實唔係好貴嘅，睇下車款咁，有啲都係100零萬你已經可以買到噶啦，有啲就300幾萬咯，有啲呢個係咩嚟㗎？唔識分喎，349萬啦，紅色嗰架唔啱我啦，我中意日本車。咁寶馬都係289萬嘅喎，咁嗰外款咁靚，有啲地方佢冇寫係乜嘢，所以唔夠膽入去，喺個門口度睇就冇所謂。咁全部拍晒啲 SUV 嚟咯，359萬，萬事得嚟嘅。以香港人嘅價錢嗰個價值觀嚟，嗰生活指數嚟咁樣去計嘅話，譬如前面呢個寶馬289萬係真係平啊，300萬即係300萬即係10幾萬港紙已經買到咯喎。呢個寶馬係咪好平咧？好似咁，我而家睇下啲咩車。咁我啱啱新牌仔咧。唔想揸啲咁貴嗰啲車，貴嘅意思即係超過100萬 yen 嘅車啊！即係100萬 yen 已經唔係貴㗎啦，唔係好高嘅價錢，即係可能5-6萬蚊港紙嘅啫。但係都唔想揸咁貴，揸啲再 cheap 啲嘅，再平啲嘅，即係揸到即係揩花晒啊，撞到牆啊都唔驚。咁當然啦，唔好撞到其他人嗰啲嘢啦，即係撞到自己地方刮花咗，咁都冇咁肉痛啦。